今日繼續分享新手玩五子琴會遇到嘅問題，究竟17音同埋34音有啲乜嘢分別呢？咁當然就唔係淨係多咗17個音嘅呢一個分別啦，仲有好多個分別會同大家分享嘅。歡迎大家嚟到 Music Cat 音樂頻道，呢一個係專門講音樂同埋五子琴嘅 channel 嚟嘅。如果大家鍾意音樂、鍾意聽音樂或者會玩五子琴嘅話呢，歡迎訂閱我呢個 channel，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，咁一有新片就會通知大家噶啦。嗱，首先我哋縮窄少少範圍先，因為17音五子琴係有好多唔同嘅款式同埋唔同嘅調嘅，而34音五子琴亦都係每一個型號都唔同，亦都有好多個唔同嘅調啦。所以我哋今次呢，即係比較呢兩類嘅五子琴，淨係攞17音嘅 C 調嘅五子琴，同埋34音嘅 C 調嘅五子琴，即係同一個調性嘅，咁我哋先至攞嚟做比較。係啦，其實佢哋即係就算係同一個調都好啦，當中嘅分別已經係好大噶啦。咁如果我哋即係之後再比較 B 調啊，或者比較其他嘅調嘅五子琴咧，我哋之後會再製作影片咁去講嘅。咁今次我哋就縮窄咗係呢一個範圍先。嗱，咁17音 C 調嘅五子琴即係呢一部啦。大家市面上9成9嘅五子琴嘅17音嘅五子琴都係呢一個排列噶啦，即係由7個音嘅音階組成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跟住高音嘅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咁樣一路咁樣上去啦。而34音五子琴咧，通常都係呢一個樣嘅，有兩層嘅琴鍵嘅。咁佢同17音最大嘅分別咧，就係多咗上面嗰層琴鍵。嗱，其實下面嗰層琴鍵同17音嘅琴嘅排列係完全一樣嘅。咁上面嗰層嘅琴鍵，咁係有啲咩音咧？即係多咗啲咩音咧？嗱，簡單啲嚟講，就係多咗好似鋼琴上面嘅黑色鍵，係啦。嗱，17音咧就係鋼琴上面嘅白色鍵，即係哆唻咪發嗦啦、T 哆嗰啲嘅琴鍵啦。而34音就多咗黑色鍵，即係一啲嘅半音啦。咁至於佢多咗邊啲嘅黑色鍵呢？係咪所有黑色鍵都齊晒呢？咁啊唔係嘅，唔同嘅34音會有唔同嘅編排啦。可能有啲34音佢會有多啲半音，有啲34音咧佢就即係有啲唔係半音嚟嘅，可能多咗其他嘅一啲嘅即係低音啊咁樣。咁詳情咧，大家可以睇翻我之前製作嘅2條影片，咁分別介紹咗2部唔同款式嘅34音，咁佢上層嘅琴鍵都係唔同嘅，係啦，咁詳細可以睇翻之前嘅影片。咁講下手感同埋個聲音啦，即係究竟34音佢彈出嚟個感覺同17音會唔會有啲咩唔同呢？係好大分別嘅。第一個分別就係好重啊，即係通常34音佢哋都係用板琴去製造嘅，好少見到有雙琴，係啦。咁啊板琴本身已經重啦，佢仲要多一層琴鍵，即係多17個金屬咁樣啦，咁所以攞上手係真係好重，咁啊彈彈下就會好攰噶啦，係啦。另外最大分別就係佢嗰個共鳴啊，佢嗰個共鳴係做得好，點講咧，好嗡啊，係啦，可能係因為佢有2層嘅琴鍵啦，所以你彈下面嘅琴鍵嘅時候咧，你會 feel 到好似上層嘅音都會震動咁樣，咁所以佢嗰個共鳴，佢嗰個和聲咧係比較重少少嘅，即係冇17音即係冇單層嘅五子琴嗰啲做到啲聲音咁清澈啊，咁清脆咁樣嘅。第3個分別就係調音會難少少，係啦。嗱，你見面頭嗰層咧，佢啲琴鍵都喺上面突出嚟，咁你可以用個錘仔喺上面揼啦，或者下邊揼啦。但係下邊嗰層咧，佢嗰啲琴鍵喺裡面嘅，咁所以通常佢都會會俾一啲特製嘅調音器你，可能係一支棍仔啊，咁俾你塞落去
去喐入邊嗰啲琴鍵，咁所以調音嘅程序會繁複少少。如果大家有興趣想知咧，我之前都錄咗一條影片嘅，咁就會介紹點樣去幫34音調音嘅。第四就係指法啦。嗱，唔好睇佢都係多咗啲半音啫，喺上一層啫。咁但係當我哋彈慣下面，即係同一個水平啲琴鍵喺同一個水平嘅音咧，你突然之間要將隻手指擺上去上邊嚟彈上面嗰啲音咧，係有困難嘅。同埋一開始唔慣嘅時候咧，你可能一彈上面嘅音咧，你會彈埋下面嘅音，即係兩個音一齊掃因為你控制唔到到力。所以你彈上面嗰啲琴鍵嘅時候，你伸直屈曲呢個動作就要再做得小心啲啦，即係唔好太大力咧，而揩到下面嗰啲嘅音咯。所以指法各方面都要再重新去調節嘅。咁以上呢4項就係我覺得最大嘅分別啦。咁通常如果係初學者，特別係冇音樂底嘅，即係你係零基礎嘅人咧，通常我都會建議玩咗17音先嘅，玩熟啦，咁跟住先至轉34音。因為34音其實下面嗰排嘅琴鍵都係同17音一樣，即係你唔需要再重新適應過，咁只係需要再適應一下上面嗰層嘅琴鍵啦，同埋適應一下個重量就 OK 啦。係啦，咁但係如果你本身都好叻嘅，即係有音樂底嘅，玩開其他樂器嘅，咁34音其實都難唔到你嘅，咁你都可以試下咯。咁唔知大家有冇玩開34音嘅拇指琴呢？如果你有玩開嘅，有啲經驗想分享，都歡迎喺下面留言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大家啦，拜拜。